到咗中午咧，咁我哋又開車下嚟到呢一個張浦嘅叫做東板村啊，咁咧就要食咩咧？食河豚啊，好挑戰㗎啊！咁啊，據聞咧張浦河豚咧係必食嘅，亦即係佢哋嘅特色之一嚇。咁我哋咧亦都揾咗喺當地咧比較出名嘅一間飯店啊，就係呢間啦，叫做慶陽河豚美食館啊，俾大家睇下。專門咧食河豚嘅，咁佢有各種各樣嘅河豚製品啊，俾大家睇下啦。嗱，有咩咧？河豚餃啦，魚丸啦，魚果啦，魚滑啦，仲有河豚皮啦，有魚腸添喎，仲有嗰啲製成品嚇，紅燒魚啊、魚乾啊等等嘅呢啲。嗱，睇下佢哋個菜單先啦，有紅燒河豚、河豚三寶。哦喲！嗱，咁咧我就入去試下啦。但願咧就唔會中招嚇。跟住睇睇中文咧，如果我哋食完之後要唔要坐喺原地度等個20分鐘咧？咁咁我相信應該係唔會有事嘅，係嘛？呢度咁出名。過嚟睇下呢啲。嗱，呢啲就係佢哋養殖嘅一啲河豚啦。呢度係觀賞區，嗰啲小朋友咧喺度撈啊，同我記憶中嘅河豚有啲唔一樣喎。呢隻就係河豚啦，一捏佢咧，佢就會變大隻。好可愛哦！我仲會咕咕聲喎，好搞笑啊！呢隻咧係啱啱師傅捉翻嚟嘅，捉上嚟啊！馬上咧就要入餐台啦嚇！哦！好啦，我哋叫咗幾樣嘢嚇，都上緊啦，陸陸續續。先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咧係河豚魚餃嚇，三角形嘅，特別嚇。呢個咧作為主食。第二個咧，呢一個係清蒸河豚。第三個咧就係呢一個河豚魚皮。呢個係類似於撈魚皮嘅做法。跟住我哋食住先嚇，因為仲有仲未上嘅菜品嚇，突然間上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再睇睇啦。好啦，咁第一次叫做食播啊，咁同大家一齊體驗一下食河豚。嗱，首先咧食呢一個係河豚餃，三角形嘅。甜甜地啊，口味上邊嚟講有啲鮮甜，跟住因為佢要點嗰隻紅色嘅呢一隻咧，又唔似番茄醬，又唔似辣椒醬，好神奇嚇個口味。唔飲醬好食啲，我覺得。係啊，我覺得唔飲醬好食啲。試下呢個。然之後咧係試一試佢個魚皮，個魚皮咧切到好似一把刀咁嘅，好厚喎呢個皮係。而且好厚嘅。正常嚟講好多刺，所以個好難處理。佢食起身咧，佢係比較爽啊，比較 Q， 但係咧佢又唔似得我哋順德嗰隻魚皮咧。順德魚皮咧，佢係會好彈牙嘅，但係佢唔係嘅，佢係腍糯嘅個口感，都幾得意啊！同埋咧，會喺上邊咧見到有一啲
嗰啲孔啊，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到啊？我攞一條可能比較突出啲嘅，俾大家睇睇。嗱，佢上面咧會有啲孔洞啊，咁啲孔洞我係做乜嘅咧？應該就係佢啲刺啊，佢啲刺嘅位置，好似我哋見到啲毛孔咁樣嘅。因為食起身咧，確實係好爽啊，好 Q 彈。不過咧，就同我哋廣州食嘅魚皮咧，順德食嘅魚皮都唔一樣啦。咁佢嘅底味就係豉油味同埋酸撈起身嘅。跟住咧就係蒸魚啊，蒸魚嘅部分咧對我嚟講我好挑戰，因為咧我就好怕食魚嘅，因為我好怕腥。但係咧都嘗試一下，挑戰一下。佢算唔算魚咧？算河豚梗係魚啦。嗱，試一嚿啦，嗱，呢一嚿清蒸。佢唔腥嘅，同埋佢好鮮，好食嘅。佢咁樣嘅，好厚。佢肉咧一大嚿，好厚啊！同普通魚肉比起身實淨啲。比較結實啲肉，同埋佢一啲腥味都冇。幾好食，唔錯。好啦，又上菜啦。呢一個咧係河豚魚煮嘅湯啊！大家見到佢上面咧有一層煲魚湯嘅時候，成日都會見到嗰層好勁嘅，應該係魚油啊。河豚蛋白質好高喎。證明佢蛋白質含量好高。仲有一個咧，呢個係椒鹽河豚啊，避風塘式做法。好啦，事不宜遲，上齊菜啦，試下先。咁我先試下呢個河豚湯先，係好鮮甜㗎，同埋咧有一嚿河豚乾喎，俾大家睇睇。喂，係咁樣㗎，河豚乾。煎過去。食起身就有啲魚味啦。有啲咁堆堆聲啦，都幾好食嘅。咁同埋咧，河豚咧其實咧而家基本上咧都冇野生噶啦。如果係餐廳做嘅咧，基本上都係養殖嘅。咁但係咧，其實佢雖然話係養殖啫，但係咧其實佢所有嘅毒性咧，其實都冇減弱㗎嚇。咁所以咧，其實河豚咧並唔係話咁容易可以做呢一個叫做開餐廳嘅咁所有嘅師傅咧都需要有牌啊，咁先至可以去叫做烹飪料理宰殺呢一個河豚。呢一個咧係湯裏邊嘅河豚，俾大家睇下，咁樣嘅，其實同我哋清蒸差唔多嘅啫。咁喺呢度咧，河豚嘅售價係一隻係60蚊。咁其實話平唔平？咁話貴亦都唔係好貴啊，因為人哋要攞牌嘅廚師先可以宰殺啊嘛，同埋烹飪啊嘛，所以咧其實算係喺國內嚟講咧，我覺得係成本唔算太貴。如果有啲人唔知道嘅話咧，就我哋觀眾知道咧，有啲人會中意去日本食河豚，咁但係呢個價錢可能咧仲要翻幾倍嘅，係啦。咁所以咧喺國內嚟講，我覺得呢個消費算係咁啦。好啦。唔多講啦，我哋開餐啦，肚餓啦。好啦，食完飯之後咧，就嚟到咗呢一個叫做廈門灣嘅地方啊。咁點解要嚟呢度咧？其實我哋唔係喺廈門啊，而家咧其實仲係喺呢一個漳州呢邊嘅。咁呢度咧有一個火山口啊。咁咧我哋咧就要過嚟睇一睇呢一個全國獨一份嘅火山口嘅獨特地貌嚇。咁而家呢個位置見到咧，佢吹緊咩咧？吹緊熱氣球。吹緊熱氣球咧，熱氣球幾錢咧？35蚊。然之後咧就玩5分鐘。咁一堆人喺度等緊啊。
後面仲有兩個喺度拉住條繩，好危險。係啊，咁你要揾人拉住條繩，如果唔係你唔拉住條繩，佢點會起身咧？咁啊呢邊咧都幾多嘢玩㗎。呢個限時活動嚟㗎，年初二到年初六先有啊。咁啊而家喺度吹緊熱氣球啦。哇！好似好玩啊！應該用一隻馬。咁啊而家咧就要去嗰個火山口度睇下嚇。呢度咧應該成個火山公園咧，即係話呢個位置啊，叫廈門灣咧。咁啊，其實咧應該就係周邊啲居民咧，佢係度假嘅時候玩嘅。咁我見到有人咧喺度有一種叫咩電助力自行車，sorry， 電助力自行車，亦即係話咧呢種係有可以作弊㗎嚇。有個電池咧，可以幫助你踩得更快嚇，慳啲腳骨力嘅一種新型嘅自行車。國內咧而家都好興下嘅。呢度仲有個地質博物館。呢個咧整得都幾現代化嚇，即係講句難聽啲就係呢個位置咧，其實係鄉下嚟嘅。咁啊，附近咧應該都係村莊，咁咧唯獨是有一個咁嘅地方咧，我哋見到啦，好時尚嘅喎嚇，整得都幾靚嘅喎。呢個電助力車，後面仲可以拉住小朋友啊。呢個就係呢一個電助力車冠名贊助嘅咖啡廳。跟住喺呢度仲有一個電助力車嘅例子啊，後邊咧仲可以搭個人添喎。呢種山地車中間咧呢個位置咧收埋個電池嘅，你踩嘅時候佢有檔位可以調。幾錢咧？睇睇啊，36蚊一個鐘。拖車款就貴啲，58蚊，跟住有6分鐘時行即係俾你玩5-6分鐘唔使錢俾你試下先咁意思咯。好啦，咁啊呢個位置係海邊嚟啊。咁我哋事不宜遲咧，就要行出去外邊睇下啦嚇。俾大家睇睇濱海火山國家地質公園。國內咧一到咗節假日之後咧就周圍玩㗎啦嚇，所以咧你唔好話咁偏僻嘅地方都咁多人啊。如果你話去大城市咧，咁好誇張啊！前兩日我哋見到咧社交媒體上面咧瘋狂咁喺度即係話下啲人咧就吐槽就話去汕頭咁啊最著名嘅一個景點叫小公園啊嘛，逼滿晒人而且咧嗰啲排隊嘅情況咧係好恐怖嘅。恐怖到咧係簡直係好似我哋行花街咁噶。呢個位置就係火山地質公園啦，叫做白塘灣旅遊區就喺呢度啦。我哋過嚟睇下，佢最出名就係呢個牛頭山古火山口。潮漲水淹，潮退口現啦。好。然之後咧，呢邊咧就係呢一個露營嘅一個基地啦。就係海邊等陣間咧，我哋去完之後咧，我哋可以出嚟再睇睇下。好啦，我哋而家入咗園先點開鏈接。
入咗嚟之後咧，發現咧呢度有條好長好長嘅路啊。咁我哋一定要行落去。咁呢段路冇嘢睇啊。咁我哋去到先至再影俾大家睇個放山口啦。好啦，行咗10分鐘嘅山路之後上咗嚟啦。咁嚟到呢一個咧白塘灣嘅呢個火山口嘅下邊啊，我哋馬上要上去呢個登上去觀景台上面睇。咁下邊咧就會有啲介紹話呢個8大奇景啦，海蝕蘑菇啦。咁即係話喺海邊咧會有啲蘑菇狀嘅一啲由於海水侵蝕留低嘅一啲叫做海蝕柱啊，蘑菇石嚟嘅。然後咧仲有海上嘅皇冠啦，一座座咁，係因為呢個岩漿噴發之後咧均勻收縮冷卻而成嘅。咁再嚟就係呢個西瓜皮嘅結構啦。跟住咧就係呢個玄武岩嘅一個礫灘啦。咁再嚟就係最神奇嘅呢個叫海底兵馬俑啊！呢個咧就係一啲綠邊形嘅玄武岩啊，一支支咁樣收縮咗之後咧喺個海灘上面呢個叫呢個石柱嘅方陣啊。跟住仲有花崗岩石蛋啦，仲有一個盾狀嘅火山口啦，亦都係我哋去研究呢個古火山活動嘅時候，佢嘅一個珍貴嘅一個樣本啦。咁仲有就係佢嘅深月形嘅沙灣啦，呢個沙灘啊，唔好意思講，深月形沙灘啦。好啦，呢度就係白塘灣火山地質公園啊。距今係2460萬年前嘅古火山咁呢度又叫廈門灣亦叫白塘灣啊，其實係同一個地方嚟嘅。仲有啲海邊盪秋千啊。姐，我想玩這個。好啦，再登一段少少山路。嗱，咁啱先咧冇講到啊，就係話咧呢個對出咧其實係海嚟㗎。呢個海咧再對出面係邊度咧？呢個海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台灣海峽。好啦，咁我哋咧上到嚟呢個觀景台啦嚇，哇，非常開闊啊！嗱，呢度有講㗎，火山口觀景台，海上兵馬俑，猩紅之眼火山熔岩。嗱，同大家睇一睇，啱先講咗好多啊。呢個係岩漿形成嘅地貌。呢一個地方咧就係啱先所講嗰兵馬俑係嘛？喺下邊。喺下面我哋繼續行。咁呢嚿咧？呢個係岩漿噴出嚟嗰下形成嘅嗰個地貌。哦。冇錯啦，呢個地貌就係由岩漿咧噴發而成㗎嚇。沿住呢個岩漿嘅呢條線去就係台灣，係嘛？所以呢個台灣海峽。係啊，嗱，往外邊睇到咧，一望無際嘅遠處咧就係我哋嘅台灣啊。好，
咁我哋行落去啊呢度！見到啊，馬上見到個兵馬。我被停着。没被停着，没停着，没停着。哦，嗱，呢個咧就係嗰個兵馬俑啊，馬上就會見到啦。係嘛？嗱，馬上我哋去下一個觀景台嘅時候就會見到，其實而家咧都可以睇到少少嚇。咁啊呢度睇應該就會比較清晰啲。係啊，即係呢啲地貌咧，如果佢漲潮嘅時候，其實你係睇唔到㗎。呢度就海底兵馬俑啊，其實就係有一支支嘅2萬支嘅一啲叫做玄武岩柱啊。咁啊，非常之整齊啊！呢邊咧就係盾狀火山口，係啊，仲有呢個西瓜皮啊，基本上都喺晒度啦。西瓜皮構造。睇下先。哦，嗱，呢個應該係火山口吧？哦，係呢個就係火山口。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啦。呢個係盾狀火山口。跟住咧，呢邊咧，睇下呢個地方咧就係嗰個兵馬俑啊，海上兵馬俑。我哋可以再行落去一層，再睇到啊。西瓜皮喺邊咧？仲未發現啦。哦，呢個就係西瓜皮係嘛？哦，哦，呢度啊，西瓜皮結構係喎，一層層啊。好，我哋落去下一層睇下。呢層咧主要就係見得到就係又係一望無際大海啦，好廣闊。仲可以又有艇出去。所以以前呢啲地方都係海嚟嘅，係咪？嗰啲叫海底火山口。應該係地殼運動頂咗佢起身啦。啊！好啦，我都喺度影相啊。我先走吧。好，你先走。再往落啲行咧，就會見到有啲蘑菇石啦啊！睇唔睇到先？蘑菇石應該就係呢處地下嚟，就係指下面嗰啲。唔係好似喎又。嗱，抽獎。呢啲位置睇得嚟唔係好似，可能要係咁嘅意思㗎。嗰啲平跟住一個嚿方塊嗰啲就叫蘑菇石啦。係嘛？啊，嗱，你睇呢度嘛？啊，平嘅地方一塊塊方塊呢就叫蘑菇石咁樣凸起身啊嘛。嗯。但係佢又唔，佢係一嚿嚿散石頭喎，我未睇得出嚟啊！呢個不敢苟同啊！嗱，近距離大家再睇一睇呢個好整齊嘅一支支咁樣嘅呢一個海底兵馬俑啊！你睇下地下嗰啲水漬啊，朝早漲潮嘅時候係冚晒呢個位置㗎。係啊。都係冚到嚟呢一度㗎。即係深顏色呢啲咧，其實係水嘅痕跡啊。即係話其實咧，如果朝早嚟嘅話咧，你可能乜都睇唔到，因為佢係漲潮嘅時候咧，會將佢淹沒嘅。所以話呢一個形態，即係呢一種隨住潮汐先會顯現嘅呢種形態嘅火山口，係世界都罕見，真係值得嚟睇一睇。係啦。
好啊，我哋繼續往下邊行啦。哇！可以直接行到落去下面喎，你喺啲火山石上面喎。係啊，不過好危險啊，唔建議大家真係有咁嘅機會都唔好翻咗出去，企喺啲石上面，因為啲石好跣㗎，俾海水浸過。一路行一路帶大家睇下，但係新年嚟講，呢個景點真係少眾喎。人好少咯。但係小朋友啲科普係幾好。嚟到呢度睇咧，你更加清楚咁睇得到，確實呢啲人造係做唔出嚟嘅，因為佢一支支咁樣整齊排列嚇，方向統一。咁呢度下邊咧就係呢一個玄武岩嘅礫灘啦。下邊呢啲咧就係玄武岩啊，岩石啊，唔係普通嘅石頭啊，而係海底噴發咗之後形成嘅一啲岩石。肢解咗又衝翻上嚟啊！係啊，嗱呢邊咧就有寫佢嘅一個噴氣口群嚇。噴氣口群，我想睇下喎，未見到咧。呢個可能咧比較難揾。喇叭狀頭，哇！真係唔係地質學家唔識啊！啊，呢啲睇咧就咁睇，真係揾唔到啊！喺呢邊咧可以近距離咁睇下啦。我懷疑佢呢個地板都係用火山岩石嚟整嘅喎，你睇下佢氣孔好多，火山岩就係氣孔多啊嘛。係啩？可能喺岸邊咧打撈石頭翻嚟，跟住將佢磨成一塊塊，都唔出奇。嗱，嚟到呢度睇就係睇嗰個海上皇冠啦。其實咧就係啱先講咧，火山岩噴發出嚟嗰嚿嘢啊，呢嚿嘢就係啦。遇到海水即刻收縮。啊，前面呢一嚿就係啦。大概就係咁樣啦。花崗岩石蛋。其實花崗岩石蛋就係遠處啊，非常非常遠嘅遠處。嗱，嗰度有幾嚿啦，啊，其實佢就係都係花崗岩石啊。咁其實佢就係露咗出嚟啦，講到啦，地殼運動抬升，使佢露出嚟地面。有陣其實嗱，嗰邊係圓嘅，啱啱先嗰啲叫做海上邊馬俑，佢係方形嘅，六邊形啊。係啊，即係你話幾硬啊！即係佢咁多年風雨打磨都冇將佢變成圓形。係啊。咁行翻出嚟呢度咧，就係石灘啦，嚇都唔可以叫沙灘，石灘啦。嗱，遠處其實我哋見到仲有人咧喺度撐緊船仔嘅，唔知係漁民啦，定係係啊，定係喺度喺度保持翻環境美妙咧，唔知啊。而家退潮越嚟越退啦，我哋上嚟嗰陣時候呢度仲係俾海水有侵蝕㗎，而家可能可以即係啲人可以行到去嗰個皇冠嗰個位啊。係嘛？啊！但係嗰度有條叫做石路咧露出嚟，但係咧再一次講下，唔建議大家行嘅。點解咧？因為咧，就算露出嚟都好啊，因為佢長期俾海水侵蝕或者俾海水浸住咧，上面會有好多藻類也好啊，
有好多微生物也好啊，咁其實咧佢係好跣嘅，係啦。咁我記得我哋有一次喺邊度啊？喺南澳啊，哦，係啊，係啊。行上去嘅時候又係咁樣樣啊，喺石頭上面行，哇！真係跣到啊！你幾靚嘅鞋都冇用啊！嗰度係可以俾人行嘅，呢度就唔可以。係啊，但係佢俾人行都咁跣啊，咁係咪咧？你話係咪好恐怖咧？真係好靚，而且呢啲古咁多年嘅地貌，唔建議大家破壞佢咯。係啊，就我哋遠遠咁睇下佢得啦。呢度有大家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啦。好啦，嗱咁呢度大概咧就係咁嘅情況啦。一啲自然地質上面嘅自然景觀嚇。好啦，跟住咧，我哋行咗出嚟之後，就同大家咧喺門口呢個位置嘅海灘度睇睇下。呢幾嚿石咪就係我哋遠處睇到，佢話叫咩名話？蛋圓形嘅。係啊，就係呢幾嚿石頭咯嚇。岩石蛋啊，好似叫。係嘛？就係呢幾嚿石啊。係火山岩。呢邊咧就海灘咧就。其實佢係屬於一個營地嚟嘅，咁所以咧就有好多人咧會過嚟呢邊露營啊。嗱，好啦，咁啊，今期嘅視頻咧，我哋大概睇住咁多先。嗱，咁今日咧係屬於我哋自駕遊嘅第3日啦。咁因為第2日咧，基本上都係趕路，再加上咧病咗啊，所以咧就冇拍到視頻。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視頻嘅話咧，中意我哋頻道咧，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嚇，跟住咧就可以跟住我哋咧周圍去玩，周圍去睇啦。咁如果中意我嘅視頻，亦都可以轉發出去俾更加多人知道嚇。咁我哋繼續咧去完呢個海灘之後，馬上咧又要去下一個目的地啦。咁我哋咧會去到福州嚇，去到福州，跟住咧會喺福州為大家帶來更精彩嘅視頻。咁好，咁我哋就下期視頻再見啦，拜拜。